其實好多作品咧，我都係即係喺即係個人嘅經歷嗰度出發嘅。咁即係現實就係一個女人同埋一個阿媽，咁所以就係經歷咗呢啲事。咁但係我就唔係話專登去做一啲作品係關於母親。會唔會有咗佢，我啲創作又做得冇咁好？咁我又覺得唔係咯，好似做得好咗咯。因為係你成個心態咧唔同咗，即係以前啊，可能你搞唔掂嗰件作品，你覺得好災難啊，就嚟世界末日啦咁樣。但係而家會覺得啲嘢唔係咁艱難咯，即係你話對比照顧一個生命咁。即係唔係咁艱難咯，好似做創作係啊。最開頭嗰陣時都真係要有啲時間去揾一個平衡咯。因為開頭嘅時候真係覺得，譬如我做創作嗰陣時，我會掛住個仔。我同個仔嘅時候呢，我又會諗下啲創作。咁所以先有一件作品叫做我雖然在你面前，但我其實人在其他地方咁樣。咁所以就真係。可能都要成年幾啊，尤其是佢細啲嗰陣時，佢係真係好依賴你噶嘛。咁但係可能到佢而家3歲，我會覺得真係可以去開始返自己中意做嘅嘢。